今次咧又同大家咧介紹咧第10粒嘅紫微斗數14粒嘅主星，佢個名咧好得意，叫做巨門。咁喺古代先咧又係講下係咪？古代咧其實佢就係諫官，即係勸諫個皇上。哎呀，皇上你唔好殺呢個人啊！呢個人係好嘅官員嚟㗎。哎，皇上唔好打呢一場仗啊，對國家咧影響得好大。所以佢就係一個諫官。咁而家你都知啦，我哋邊有諫官咧呢份工係咪已經冇咗啦？咁現代代表啲咩咧？就係代表一啲靠口才啦、靠口舌啦去揾食嘅人。我撞過嘅咧好多都係教書啦、做老師嘅，有啲可能做律師嘅。當然啦，好命啲嘅咧，而家嚟計啊，以前梗係唔好命啦。唔好命先做咩咧？就係唱歌，係咪？而家如果你唱歌揾到食係嘛？你睇下啲明星，哇！做一場演唱會，歌星做一場演唱會係嘛？已經可以賺到幾多個千萬係嘛？幾多錢？幾多個百萬？所以如果咧我哋巨門星守命嘅人咧，好多時都係做大眾傳播啊，或者可能教育啊，或者同人哋咧傳播知識啊有關嘅嘢咧，都好適合巨門。當然啦，頭先都講咗唱歌啊、播音啊，甚至乎而家國內最興直播啊、帶貨啊，呢啲啱唔啱咧？絕對係啱，因為佢就係靠把口揾食去銷售一啲嘢嘅人。所以如果你條命係越高層次嘅巨門，包括咗佢有文昌啦、文曲啦，又或者巨門化祿啦，又或者巨門會到祿存嘅話，恭喜你啦，都係靠口才揾食嘅。即係我哋俗啲咁講係咪？死都咬翻生，係咪？攣都咬翻直，係咪？假嘅都講為真嘅，真嘅就賣得更貴嘅價錢，就係靠巨門啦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師傅好似都幾負面喎咁樣，咁係咪真係淨係得呢啲嘢？咁有冇啲正義啲嘅巨門？有，咁頭先都講做老師啦、做律師啦，都可以係巨門揾食嘅一個人才。咁但係我又好少見到巨門唔靠把口揾食，即係你話佢做文職啊，或者做一啲文書處理嘅嘢咧，好少。一定係要做對人嘅工作，相對係會啱啲。不過，既然頭先講完啲優點，梗係有缺點啦，係咪啊？我哋中國人有句説話：是非只為多開口，係咪？凡事皆因強出頭。巨門有個壞處就係佢好多是非、官非、口舌，尤其是係背面嘅是非，即係好多人去督你背脊。因為點解咧？巨門有個名，佢叫暗爻，即係遮住人哋嘅嘢，人哋就只會睇到你嘅好，睇唔到人哋嘅好，人哋就會覺得話你功高蓋主啦，你指出個皇帝嘅不足啦，你指出個皇帝嘅唔好啦，犯錯嘅永遠都係自己，死啊都一定淨係都係自己死先。所以巨門守命嘅人，當然啦，我都覺得好難叫佢唔講嘢，但係最好講嘢之前三思而行，或者甚至乎我哋講管好自己把口。究竟你係好嘅巨門，定係是非不斷嘅巨門呢？不妨揾師傅問一問。